佢從來冇同我講媽咪，我係同性戀啊，冇講。我亦都從來冇問，但係呢啲係你自己感覺得到呢啲。你係佢親人，你係佢媽咪。寫信咯，我真係唔記得有寫信。唔係話佢自己中意揀呢一個人生嘅道路嚟行咯，佢唔中意結婚嗰啲咯。佢問我：如果你聽日就死啦，咁你最希望係咩啊？咁如果我聽日就死咧，我話最希望係你結婚咯。咁我覺得作為阿媽嘅，唔到最後一刻，我都應該覺得我哋有呢個希望係 OK 㗎。呢個世界咧有愛咧，即係撐得好耐，有愛撐得好耐。